YouTube 就未得住。OK， 咁我哋繼續啦，咁我都做住先啦嚇，我都未知，咁我睇唔到大家住啦喺 YouTube 嗰邊，咁到時咧都喺條片咧都會喺 YouTube 嗰度都會 send 翻出嚟啦。咁今日嚟講咧，咁就會係同步啦，其實我喺兩邊啦，做直播啦同埋 YouTube 啦，咁我會係示範啦，我哋呢一個嘅朱古力嘅抹茶卷蛋啦，咁我蛋糕咧其實咧就已經係打定咗喺度嘅，咁就會喺俾大家睇睇啦。咁亦都會有朱古力嘅 cream 啦，亦會示範啦，同埋示範點樣捲啦，點樣去裝飾組合啦，咁亦都可以俾你見到啦。OK， 咁呢一個係我哋今日嘅蛋糕。咁我會一路整住先啦，咁就會喺呢個時間咧就整完咧，跟住就會去做一個組合嘅。咁我見到我自己咧就喺 YouTube 嗰邊咧就好似停停地嘅，有少少窒窒地嘅，咁我都會繼續咁遲下都 upload 翻呢條片上去啦 YouTube 嗰邊啦。咁我都繼續去做住先 ，OK？ 咁大家都可以繼續去睇住啦，因為 fan page 呢邊都比較多人啦，而家見到。係啦，咁就蛋糕嘅方面啦，咁我就其實都係一個比較簡單嘅一個嘅蛋糕啦，就用全蛋型嘅蛋糕啦。咁就蛋糕嚟講咧，咁就除咗全蛋之外啦，就係蛋啦、糖啦就會打起晒佢啦。咁跟住加麵粉啦，加抹茶粉啦，咁我就會係加埋油咁樣就去焗咗佢啦。咁呢個係基本嘅一個嘅做卷蛋型嘅蛋糕嚟嘅。OK， 咁就蛋糕我哋做完之後啦，咁呢一個咧就擺出嚟啦。咁我之後咧就會準備忌廉。咁忌廉啦，其實咧我已經準備咗喺度嘅。咁呢個咧係一個煮好咗嘅一個嘅cream 嚟嘅。咁因為咧裏邊咧係會有魚膠，咁所以咧就會係比較容易地咧係即係穩定啲，咁亦都比較容易啲咧去操控。咁同步咧，亦都會係有一個嘅朱古力嘅餡料，咁喺呢度啦。呢個係朱古力 ganache 啦。咁因為而家比較天氣比較凍啦，喺英國啦，咁所以咧，我而家啲 ganache 咧，咁其實咧都好快地已經凝結晒嘅話咧，咁你要擺喺微波爐輕輕就整翻暖佢先可以用得嘅。咁我哋點去做呢個卷蛋咧？其實咧就會係首先將忌廉啦，就擺咗入去個 mixing bowl 裏邊先啦。咁你見到咧個忌廉嚟講咧，其實係已經係煮好咗啦。咁所以咧係好似一嚿panna cotta 咁樣一個豆花咁啦嚇。咁其實係嗰個用途咧，其實都幾廣泛嘅。咁但係最主要我都係攞嚟做餡料居多啦。即係打起咗去做餡料啦，做一啲裝飾類嘅啦，咁我都會用呢一個嘅方法啦。咁之後啦，你會見到喺呢度啦 ，OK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將佢打起佢。其他人睇窒唔窒？其他人睇SK 啊，其他人睇我就真係唔知啦。但係咧，不過我遲下咧，即係我哋過咗呢個直播啦，就會再放條片再上去，可能會比較順暢啲。咁我唔知啊，因為可能呢段時間咧唔係咁成日咧做直播啊，咁所以咧啲網絡咧暫時唔知係咪窒窒地嘅。咁將我而家呢個嘅cream 咧就會將佢打起佢啦。咁我哋會用慢速啦，慢慢打起。cream 嗰方面咧，因為咧有魚膠啦，天氣凍啦，咁所以咧我輕輕咧就將佢微咁加熱啦。咁就要確保咧呢一度咧要係有少少溶地軟嘅狀態打起佢嘅。好啦，跟住啦就會一次過就再加速打起佢。因為 fan page 而家都有成100幾200人睇喎，原來有咁多話 ，OK， 咁我哋繼續 ，hello， 係啦，咁我哋繼續去打住啦，咁我會斬轉頭咧，我會捲呢條卷蛋出嚟嘅。咁呢個咧個朱古力嘅 ganache 嚟講咧，咁我哋會見到啦，就會擺咗喺度啦，我哋撈勻咗佢啦，咁做朱古力 ganache 啦，咁我陣間部機凍咗之後咪停咗之後咧，我就先再講點樣做朱古力 ganache 啦。我哋用高速咧打起啲忌廉，直至咧打到佢硬身為止。
咁你見到咧，何謂打到硬身咧？就會見到係完全係挺身嘅。OK，咁呢個係個 cream 個打法。咁我打到係完全去挺身嘅。咁呢度係好，咁打到完全挺晒身啦。就撈出嚟嘅時候咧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個魚膠 cream 我哋打嘅方法。咁打完個 cream 啦，咁啊就會將個 ganache 咧就會撈落去。咁啊就 ganache 嚟講咧點整咧？咁其實咧個 ganache 啦，咁就會係首先將150g 嘅忌廉同埋咧就煲滾，咁然後啦就撞落150g 嘅朱古力度。咁個朱古力嚟講，我用咗54嘅濃度嘅，咁就將佢用個髮咧撈勻佢，攪勻勻晒啦，攤凍咧，咁我就可以用噶啦。咁點解要做個 ganache 啦？因為其實咧，我哋做一個朱古力 cream 咧，嗰個 base 咧，其實就係要有個 ganache 喺度先，跟住啦，先至去撈落個忌廉度。咁咧嗰個嘅撈出嚟嗰個嘅味咧，係會更加香濃嘅。咁亦都唔好，我就唔會用可可粉去做呢件事嘅。打蛋糕就唔同啦，咁我之前都有出啲短片啦。咁如果打蛋糕的話咧，咁就會用可可粉去做嘅。咁如果係做朱古力 cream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會撈 ganache 嘅。喂 ，hello， 阿明哥都喺度喎，係啦。咁我哋撈個 ganache 落去啦，你會見到我哋咁撈落去啦。跟住咧就要撈勻勻佢。嗱，你會見到咧撈一個朱古力 cream咧，你咁樣嘅話咧會容易好多去撈勻勻，做一個朱古力味嘅 cream。咁重點係咧，你可以咧就自己再加多減少。咁而家你話你想係要再濃啲嘅朱古力味嘅話，咁你咪再可以落多啲咯。咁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嘅方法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喺做呢一個朱古力卷蛋之前咧，要確保咧我哋要係做好咗一個嘅朱古力 ganache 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先去打蛋糕。跟住啦，做完啦，跟住就攤入晒所有嘢咧，就可以將佢組合。咁而家我其實咧最主要咧，我就係示範俾大家睇點去組合同埋做裝飾。好，跟住啦，做卷蛋。卷蛋嚟講咧，咁我需要咧就係攞個擠袋。喂 ，Hello Vita，Hello Winnie， 係啊，咁我會繼續啦。YouTube 嘅朋友，因為咧就有少少窒窒地啦，但係唔緊要。咁大家咧都係繼續可以睇住先。咁我轉頭都一次就停晒之後咧放晒啲片出嚟。咁我做卷蛋嚟講咧，咁我就會中意咧就會用個擠袋。咁跟住咧就將啲 cream 擺入去。咁唔講唔知啦，咁每一條卷蛋嚟講咧，咁我哋都會係有一個重量喺度嘅，啲 cream 嚟講。咁每一條咧大約咧係350g 到嘅忌廉，咁就會係擺咗入去裏邊嘅。咁我點解要咁樣去磅佢每一個重量咧？因為確保咧，我哋做出嚟嘅時候咧，嗰啲卷蛋咧，咁係要條條都係要一樣啦，咁都係重量啦、厚度啊。無論佢嘅直徑全部都要一樣啦。咁跟住咧就繼續啦。剪個擠袋，大概手指公食指咁大咁上下啦。好，蛋糕個方面咧有少少秘訣嘅。首先蛋糕咧做好咗之後啦，咁你咧我會係喺個卷蛋嘅末端嘅位置咧，就會切一個45度角嘅斜度，喺個頭位咧就切平少少啫，就咁多啦。咁我哋就咁捲咗出嚟噶啦。咁繼續去捲咯，繼續去擠。咁一條一條啦，就咁擠上去先。
好嗱，煎好晒之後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做個捲起佢嘅動作啦。嗱，捲嘅時候咧，大家咧做捲蛋啦。咁其實咧，我自己用條棍啦又得。咁啊，跟住最緊要咧係將牛油紙，牛油紙咧確保咧係要長過個蛋糕啦。咁啊，最可能長少少啦，牛油紙。咁啊，跟住啦，我哋咧就可以去第一下揸住前面少少，跟住將呢個蛋糕咧就捲起身，然後咧將呢個嘅蛋糕嘅位置咧微微咁樣屈落去下邊，將佢貼實咗呢度，跟住咧就揸住個後邊嘅位置咧，就揸住同埋你嘅右手咧就一路咁捲住佢嘅，其實係向前。成件事咧係暫時都唔需要用任何嘅工具嘅。好，去到最後咁就係呢一個位置啦。去到最後你見到咧兩張牛油紙重複嘅重疊嘅位置度啦，咁你攞張個硬棍，咁你可以咧就可以夾住之餘啦，我哋咧個左手或者係右手啦，上面嘅張紙撳實成件事，跟住咧右手咧一路俾啲壓力向後推 ，OK， 咁啊做起噶啦。咁做起咗之後啦，呢個捲蛋啦，點為止完咧 ？OK， 咁啊呢個重點啦，就係啦，我哋會用保鮮紙啦。好，拉張保鮮紙，然後咧將成條捲蛋將佢包實。嗱，呢一個動作咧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咧個捲蛋係咪真係做到好圓啦？咁啊同埋裏邊咧係要好 creamy 之餘啦，係唔要有空間嘅話咧，唔好有罅隙嘅話咧，個保鮮紙嘅作用咧就係呢樣嘢啦。咁成件事咧拉實晒咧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再收一收口。好，完成晒。咁呢度咧就會擺入去冰格，大概咧就說5分鐘到時間啫。咁我就轉頭我就切埋去做裝飾俾大家睇。OK， 跟住啦。係啦，咁而家咧趁呢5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傾一傾啦，同埋講一講啦。咁啊就嚟緊啦，咁其實都係好似正如我早2日啦，就同大家喺直播度講啦。咁其實都會多咗啲時間少少啦，就會去希望我每個星期都會有1-2日嘅時間啦，就會開直播咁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亦都好似而家咁啦，就同大家去做一啲甜品嘅組合嘅分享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即係暫時呢一刻就都會咁樣去做啦。咁就如果大家即係睇完直播，你覺得係哇唔夠厚喎，真係想學到，又或者想睇到成件事嗰個嘅整體性嘅話，成個蛋糕點整啊，所有嘢嘅話咧，咁不妨咧都可以咧就喺我哋嘅網店，咁亦都可以喺嗰度咧會揾到嗰條片嘅。咁亦都可以去喺網店嗰度報名啦，亦都係登記啦。咁亦都係會有條片嘅連結係全條咧。咁我而家係一路喺度 keep 住去拍緊啦。咁亦都可以俾大家就可以係無限 loop 去睇，咁確保咧你就可以夠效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咧亦都喺度做緊嘅。咁而家我都繼續喺度更新緊唔同嘅甜品啦。咁呢個係朱古力抹茶捲蛋係其中一個，咁我係新嘅甜品啦。嚟緊亦都會有macaron 啦，咁亦都唔同噶啦。咁希望就藉住用嗰個嘅短片啦，同埋亦都會係喺我哋嘅網店啦。咁等大家咧都可以即係唔需要周圍去跑，咁都可以學到你想去整嘅甜品，因為都有唔同嘅同學啦，亦都係 message 我就係都可以係想學整，譬如
黑森林啦，係啦，其實我有睇過嚇，有黑森林蛋糕啊，咁呢啲咧其實都可以去慢慢去拍啊，去教大家嘅。OK，咁呢個咧就係而家都做緊嘅嘢咯。咁個卷蛋嚟講咧都差唔多啦，咁啊翻嚟等等啊。係啊 ，YouTube 嗰邊我知啊，個網絡好窒啊 ，YouTube 啱見到你哋嘅留言，咁啊就我都唔知點解，唔知係咪開得太多啦，連Facebook 啊咁樣啦，我要完咗呢個直播咧，就要了解一下究竟係點解啦，我都會再重新再去真係睇一睇嘅，了解一下，我都唔係好明，係啊。咁啱啱頭先個卷蛋啦，就已經係做起咗啦，你見到我已經捲起咗喺度啦。咁就切出嚟啦。咁你做卷蛋其實難唔難咧？咁其實就唔係一件好困難嘅事，但係有好多嘅好細微嘅技巧啦，有啲 tips 咧就要去同大家去講，即係好似就算我而家咁樣捲出嚟呢個方法都係嘅。咁啊，其實你會見到咧，捲咗之後啦，咁就會確保佢夠圓之餘啦，咁呢個係底部啦。咁個底咧就要真係喺下邊啦，確保啊底就真係要底啦嚇，唔係嘅話咧就會唔靚咯個外表。咁跟住咧就將個頭尾 ，OK 頭尾呢度啦，好。YouTube 睇得好少少。因為你個鏡頭較大啊，係啊 ，YouTube 睇得好少少。OK， 因為呢一個 fan page 咧就係電話去放出嚟嘅 ，YouTube 就係我哋真係我做開嘅 streaming 嘅鏡頭咧就會比較放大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將頭尾咧就切咗佢啦。OK， 可以俾大家睇睇，係咪好圓啊？OK， 嗱咁我哋咧捲得好圓嘅技巧咧，呢一個就係個方法啦。咁你會見到咧係會方便好多嘅，去捲嘅時候。YouTube 嗰邊好窒啊，過咗嚟，哎呀多謝晒你啊嚇。咁啊就會一陣又冇咁窒啩，我而家放條片出嚟嘅話，好繼續。嗱個卷蛋咧，咁我就捲起咗之後啦，咁亦都切好咗，我擺住喺度先，因為咧就未做完嘅。但係起碼咧，你會見到咧嗰個嘅組合性係比較容易去理解，因為我自己即係其實都用咗即係呢個方法一個好長嘅時間啦。咁我就開班嘅時候咧，都係用呢個方法去教大家啦點樣去做。咁所以呢個方法咧係一個好穩定性好高，亦都好方便去大家去明白點樣去做卷蛋，因為卷蛋咧就唔係話一啲好複雜嘅甜品，但係咧你要捲得靚夠圓，咁呢一個咧先係嗰個嘅最緊要個技巧咯。好，捲好晒之後啦，咁我咧就會係用頭先嘅朱古力 cream， 咁都係喺翻個擠袋嗰度。咁但係個朱古力 cream咧，跟住咧個擠袋咧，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就係打斜咗去剪嘅。
好似呢一度啦，打斜嘅擠袋去剪。OK， 咁跟住啦，就會揸住。嗱，我哋嘅尖嗰個位咧就向上，尖個位向上，擠嘅時候啊，咁啊盡可能咧，我哋揸擠袋咧，咁就嗰個手啊，你嘅手咧可能咧偏細隻嘅，咁你就唔好話擺咁大包嘅擠袋嘅 cream 喺裏邊，咁啊大約咧你會見到我咧係一手左右啦，咁就係嗰個嘅容量喺個擠袋度揸住，然後啦就擠。OK， 嗱，擠好晒之後啦，你會見到咧，擠出嚟嗰個效果咧係好完美嘅，咁你可以望到啊，係咪啊？即係擠出嚟嘅效果咧係好完美，係好靚嘅，咁亦都咧嗰個嘅穩定性啊，同埋咧個最緊要咧係嗰個 cream 呢個 cream 啊，嗰個嘅 texture 咧係非常之係啱啱好嘅，即係我啱啱打起咗就即刻可以用得，同埋加埋啲朱古力嘅效果咧係會好靚。咁只不過簡單地再擺啲少少嘅朱古力裝飾啊，或者擺一兩片嘅生果啊，咁其實都已經係完成㗎啦。咁呢一個咧就非常之容易大家去理解咯。咁嚟到而家咧就梗係試食時間啦。咁啊加埋咧，咁啊就會係啦，明唔明先？好嗱，咁我而家擺高少少個鏡頭咧，就會容易清晰啲睇，你會見到，哇，幾靚，係咪啊？咁啊就會最緊要靚喺邊度咧？靚喺呢度嘅忌廉，個平均度啱啱好，唔會話好多。亦都唔會話真係完全冇，咁啊跟住啦，顏色上，咁呢個真係真正嘅乳字抹茶嚟嘅。其實而家我哋就算喺英國，我哋都用緊都係乳字嚟嘅，咁就所以咧嗰個味道咧係絕對 perfect。咁啊朱古力，咁朱古力 cream 嚟講咧，你會見到嗰個擠出嚟好靚啦，咁亦都係好 creamy 啦，蛋糕嘅質地啦，你會見到係好多空氣感啦。OK， 咁呢啲咧就係全部咧喺個技巧上咧，咁我都會喺我嘅網上教室嗰度咧，咁亦都會有教到大家嘅。咁啊最新嗰個嘅網上教室嘅呢條片咧，而家喺度剪接緊，因為咧大家有所不知啦。咁啊所有咧，其實我哋而家就算我而家喺度開直播啊、拍攝嘅所有嘢咧，其實咧都係小弟嘅 one man band 嘅製作嚟嘅啫，係啦。咁所以咧。我都喺度剪接緊好多嘅片嘅，咁但係如果你都係中意去想學住先嘅話咧，亦都不妨咧可以去我嘅網店嗰度啦，咁已經係拍好咗嘅，亦都剪好晒嘅，就係我哋嘅草莓忌廉卷蛋啦。咁亦都會教大家點去打蛋糕，點去放呢個忌廉入去，咁同埋擺生果啊，點樣去做啊，全部咧都會喺網上教室咧都會有噶啦。OK， 咁啊試食埋先，呢個先最緊要。嗱，你見到我就算我自己 one man band 嗰個中控嗰個嘅控制台啊，咁正常咧喺人哋啲大公司咧係有一個嘅 control room 咧去撳掣，係咪？咁而家咧係小弟自己一個人咧係全部人搞掂，一個人搞掂晒㗎 one man band 啊，真係。哇！呢個真係不得了，係嘛？呢個真係犀利。冇得輸。你會見到咧，嗰個蛋糕咧
係好鬆軟，跟住咧加埋個 cream 咧，完美啊！因為個 cream 咧係個質地咧係好 creamy， 朱古力味，咁當然一定係好濃郁噶啦，好 creamy， 咁所以咧好好食。呢啲咧好危險啊！一個人咧起碼一塊，即係每一段時間一塊㗎。睇到未啊？呢個甜品咧，放學俾你食一流啊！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想整嘅話咧，記住啊，喺我哋嘅網上教室。同埋咧，講漏咗一樣嘢啊，好緊要嘅，就係咧，而家咧我亦都開咗一個嘅WhatsApp 嘅我哋教學嘅群組啊。咁咧，咁嗰個 WhatsApp 嘅教學 group 裏邊咧，咁都會係會 post 我咧嚟緊會喺唔同嘅地方會開班，又或者喺網上又好，或者係 YouTube 都好啦。咁全部咧，咁所有我哋嘅關於整甜品嘅嘢咧，咁喺我哋 WhatsApp 嘅教學群組裏邊咧，已經係可以大家加入噶啦。咁如果你想亦都知道點樣去加入嘅話咧，咁一陣咧喺呢個嘅fan page 直播完之後啦，咁我會喺嗰度咧放埋呢一個咁我哋嘅WhatsApp 嗰條 link， 咁你撳入去就可以加入去噶啦，就好簡單。咁你就一有新嘅教學嘅資訊咧，咁我都會喺嗰度會話俾大家知。咁如果亦都係想學識，又或者好似而家咁啦，其實有好多同學啦喺屋企咧製作嘅時候咧都遇到問題嘅話咧，咁亦都不妨咧可以喺我嘅 Instagram 裏邊咧去 PM 我，因為咧 Instagram 咧咁我就會覆得容易，亦都更加快，因為 Instagram 我開唔到一個好多人嘅 WhatsApp group 啊，咁所以咧都係自己去 manage， 所以 Instagram 咧咁我就會容易啲去覆。咁就唯一咧佢要覆咧就要少時間，因為咧可能大家有少時差，咁所以咧係呢樣嘢啫。咁大家咧都可以繼續去 Instagram 個 PM 我得嘅。咁我 Instagram 咧就係 Jeffrey Khoo 啦，咁我嘅fan page 啦都係 Jeffrey 啦 ，Jeffrey Khoo 白色廚師衫啦。咁我哋 WhatsApp group 咧一陣咧我就擺一條 link 入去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可以遲下可以加入去嘅。咁如果報咗班嘅同學啦，咁如果你都有其他唔同嘅問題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不妨咧繼續喺 Instagram 嗰度咧去發問嘅，因為報班嘅同學啦，又或者喺上個堂嘅話咧，所有你哋嘅學過啊 recipe 唔記得咗啊，全部嘢咧都可以問翻，我亦都可以報翻俾你嘅。咁最緊要咧就記得就係要喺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中意嘅話記住咧就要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今日嘅甜品直播係咁多啦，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今日嘅甜品網上教室係咪仲未夠喉呢？如果未夠嘅話，不妨可以加入我嘅 WhatsApp 群組，一有新嘅課程就可以喺 WhatsApp 群組通知大家。若果報過班嘅同學，亦都可以留意我嘅 Instagram， 遇到問題亦都可以喺 Instagram 裏邊發問。到時見啦，拜拜。